今日咧就好開心啊！咁啊 Winnie 又同你傾偈嚇，Winnie 咧即係識咗你一段時間咧，就多咗 refer 朋友俾你啦。咁我就有幾個 point 問題，我想你再分享一下嘅。嗱，頭先同你傾偈咧，你就話咧，我哋人咧頸咧依度同埋腰依度咧係影響好多種病嘅。OK， 咁頭先同你傾偈咧，請教你就話，原來腰依度咧係好影響我哋女士嘅婦科啦，男士嘅前列腺啦，係啦。同埋內分泌咧，同埋內分泌，頸呢度有事咧，就係影響背脊手，係咪啊？上身？唔係，你手有事，通常係頸有問題先會影響你手嘅。但係咧，條頸有問題咧，唔單止影響隻手嘅，通常影響埋你個頭。所以頸咧就接咗啲氣，所以咪有啲人咪成日缺氧啦，打喊路啊，成日都瞓極，10個鐘、20個鐘瞓極都未夠嘅咧，就係因為個頸上唔到頭。同埋我想問多樣嘢，我都幾多客咧係接近50歲就遞唔起隻手，女士，OK， 男士都有，咁但係佢哋咧同一樣同我講就話，我從來冇撞過，從來冇受傷，點解我咁多年都即係冇嘢㗎？點解無端端會遞唔起隻手咧？咁即係佢哋都係會問呢個問題咯，嚇，係咪就係佢頸椎有啲嘢塞咗？未必話頸椎塞咗嘅，有機會咧，可能你頸每一節骨折都會影響你個內臟，其實有掛鈎嘅。先聽你講咧，就係話雖然可能佢個手膊頭遞唔起，但係佢哋就成日諗點樣整好隻手，但係根本咧，好似你話齋，其實係可能頸或者其他嘅問題。如果你遞唔起隻手咧，第一可能係頸問題啦，有啲叫極泉啦呢個位，如果起咗個波波都遞唔起隻手嘅。哦，係啊。所以變咗我哋唔可以咁簡單咯，淨係諗下點樣遞起隻手，而係可能身體其他部分咧真係有啲氣塞咗，或者啲脈絡塞咗，所以就令到我哋出問題啦。係啊，如果有問題嘅時候咧，第一時間就處理，唔好拖。有啲人咧就好得意嘅，成日都拖下，哎呀，好得意喎！去旅行可能好多錢去旅行就捨得喎，食都捨得喎，但係對自己個身體咧，佢又唔捨得喎。其實應該係調翻轉對我哋自己嘅身體，因為你身體健康，你先好多樣嘢嘛。有啲人咧就話，我見到你面色唔係咁樣，我唔係好注重個外貌嘅。其實你外貌靚，即係代表你身體好。係你外貌唔靚，其實代表你身體，因為反射你塊面啊、顏色全部都係反射緊你嘅身體㗎嘛。同埋咧，即係我都即係唔係話幫你賣廣告，好多時咧我去同啲朋友講，我覺得啊 Winnie 好好啊，即係做一下做一次，其實已經見效。當然未必完全康復，但係已經你睇到好明顯6、7成係好咗。咁但係佢哋就會衡量，好似你話齋，哇！我咁樣用呢筆錢去醫，係咪真係得㗎？即係佢哋有陣時會唔相信啊，咁簡單。即係，但係咧調翻轉，我睇你做手法或者即係點解我都好想推介俾朋友咧，就係、你夠膽拍 YouTube 真係做出嚟，喂咁簡單就幫到個人，咁點解我哋唔用最快捷、最簡單嘅方法去處理咗個身體咧？係啊，我覺得即係佢哋要唔通你真係要攞嚿錢出嚟10次覆診、20次覆診一個 package， 你先覺得平咩？冇可能㗎！即係真係㗎嘛！即係我自己都有個西醫都係㗎。我有個西醫，佢係整形外科，佢哋咧都係會幫人做 laser， 即係做嗰啲激光嗰啲。佢話其實你做斑點一次過喺度，可能2、3千做到，但係美容院可能同你講，俾送10次俾你，送幾多次俾你，但係其實只不過每一次可能打得好輕，令到你覺得好着數，但係其實根本嗰樣嘢可能1次已經搞掂㗎啦。咁所以變咗有陣時我哋即係唔好用普通幾多個次數去醫一個病，而係有陣時就係有啲專業手法，而可能我哋認知以前唔識嘅，而家知道啦。原來可以用呢啲方法就可以令到自己身體舒暢喎。咁點解唔試下咧？係啊，其實你係講得啱啊！即係我哋上次咧上一個課程咧，佢話人哋間office 有啲零件。哇！揾咗好多專家整幾個月都未整啊！咁啱揾咗個人，可能5分鐘就搞掂。佢哋又覺得你5分鐘唔值錢。係啊，yes，就係咁樣嘢啊！就係咁樣。哇！咁做一次就要收呢個價錢，喂一勞永逸喎！但係佢哋就覺得咁簡單，即係好似同睇風水一樣，即係話咁簡單。即係但係其實你又做計咗好多嘢㗎啦，已經。係啊，我都試過有個客人都係咁講。Winnie，哇！我做咁多樣嘢，你可能1個鐘都唔使。係啊。跟住咧。咁我話，咁你不如翻深圳啦，100蚊3個鐘。我話我唔會計你啲時間喎，我做到學阿鄧小平話個説話，黑貓
到老鼠又好嘛，我醫到你咪得咯，係咪咁講啊？所以有時好奇怪嗰啲人。所以咧，即係點解我好想同阿 Winnie 你拍段片？我希望大家俾多啲人認知啦，你嘅手法啦。第二樣嘢咧就係即係喺呢個時代，我哋即係用一個我覺得啊性價比比較高，就係一次已經搞掂6-7成嘅快啦個問題嚇。咁你會自己去處理，唔使揼自己咁辛苦，我覺得係健康你自然賺到錢啦，係咪咁講啊？啱啊！因為你覺得好，所以你分享都好多個人。咁我記得有個人啦，哇！嗰啲面即係咁樣喐下喐下，嗰個都話做完即刻鬆咗好多，俾佢之前做咗好耐好耐。咁我覺得有時都感恩嘅，即係哇！跟住諗起你呢個 case， 跟住咧我有一個 case 咧，佢個朋友就係腦緊啊。佢話 Winnie 哇嗰啲錢咧好似倒水咁樣，真嘅。跟住攤喺張床都喐唔到啦，收尾邀請我過去，跟住我即係幫咗佢幾次，佢就喐翻啦，行得翻。跟住介紹埋佢老婆俾我，跟住佢老婆咧呢度係一嚿一嚿一嚿，跟住幫佢做咗之後，佢老婆就好搞笑。我要揾到嗰啲咩教授級，幫我都睇唔到我個症係咩問題。你一睇就知道，跟住個人係咯，我老婆已經揾咗3年醫生嘅啦，而家終於你可以幫到佢嘅。有時就咁奇怪。香港好得意嘅，即係我哋都係傳統西醫醫學教育我哋出嚟啦。西醫係要嘅，係有嘅。不過我自己覺得呢個世界咧，即係有好多方法其實都可以醫好我哋健康。我哋唔可以因為我哋唔認識嗰啲方法，而就覺得嗰啲嘢係唔 work 咯嚇。咁例如譬如我自己都試過 Winnie 幫我手，我覺得咦真係 work 嘅喎，咁我先夠膽即係繼續介紹你啲朋友啊。尤其是你之前個牙教個位係咪擘唔開㗎嘛，幫你入開翻，哇把聲都唔同咗。係啊，好咁啊，多謝晒你，希望 Winnie 可以再幫到更多朋友。